尊敬嘅各位法師、各位同修，我哋今日晏晝正式開始起香。咁第一支香我哋讀嘅係《無量壽經》法大誓願第六呢一品。呢一品經係阿彌陀佛48大願，淨土法門就係依據48大願所建立嘅。所以我哋咧就喺一般傳統佛七嘅基礎上稍微改咗一下。傳統佛七一般起香都係讀阿彌陀經。我哋咧改成無量壽經法大誓願第六。經文嘅篇幅咧同阿彌陀經差唔多。咁48大願裏邊最重要嘅係第18願。第18願係阿彌陀佛指示我哋要往生極樂世界，唯有係信願持名。咁呢一願我為大家咧先讀出嚟。我作佛時，十方眾生聞我名號，至心信樂，所有善根深深迴向，願生我國，乃至10年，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覺，唯除五逆，誹謗正法。呢個係阿彌陀佛嘅10念必生願。阿彌陀佛發願，佢係喺無量劫前做法藏比丘。佢發願咧，將來成佛十方世界所有嘅眾生，只要聽聞我嘅名號，呢個名號就係阿彌陀佛4個字。聽到呢個名號，能夠明白名號功德利益，明白淨土法門，咁就至心信樂。至心係至誠嘅心，上述冇絲毫嘅懷疑。樂就係非常之歡喜。點解歡喜呢？因為我哋無量劫嘅輪迴到依家可以有出頭之日啦。呢一生可以蒙阿彌陀佛接引往生極樂世界，叫做橫出三界。我哋修嘅呢個法門係依賴阿彌陀佛嘅願力。所以三界係橫出。如果係靠自己嘅力呢，咁就係豎出，豎出好難。我哋今日朝早講嘅，要斷3種煩惱。起碼斷第一種見思煩惱，呢個就唔容易。咁橫出三界，自己唔使斷煩惱，求阿彌陀佛接引你往生。去到極樂世界就係出三界，唔單止出三界，係出十法界。一般嚟講，出十法界係斷咗3種煩惱嘅人先可以出到。見思煩惱、塵沙煩惱、無明煩惱，亦即係話呢個人係發生大事。天台宗講嘅係分正是佛。呢個係真佛，唔係假佛。咁我哋靠自己嘅話，呢一生恐怕冇咩希望。
唯有係靠阿彌陀佛接引。一去到極樂世界，極樂世界唔在十法界當中，佢係一真法界。所以咁殊勝嘅法門，我哋得到咗由衷咁歡喜。相信歡喜嚟修持呢個法門。咁點樣呢？所有嘅善根深深回向，願生我國。你所種嘅呢啲善根，無論係布施又好，持戒又好，今日我哋受八關齋戒，呢啲都係種善根。仲有係修忍辱，修精進、禪定等等。所有嘅呢啲善根，心心念念都回向求生西方極樂世界。唔求其他嘢，就求去極樂世界。願生我國，呢個我國就係阿彌陀佛所建立嘅極樂世界。有咁樣嘅至誠嘅信願，乃至10念佛啦，念10句就得啦。呢個10念就係10句阿彌陀佛。觀無量壽經同我哋講嘅，嗰啲5逆10惡嘅罪人臨終遇到善知識教導，佢念10句佛都可以往生。好似我哋講嘅張善和嘅例子，佢哋念嘅唔到10句都可以往生。所以最關鍵就係我哋用咩心去念。阿彌陀佛呢個48大願裏邊嘅10念必生願，講嘅就係以至心信願嚟念佛名號。咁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覺。如果你能夠至心信願念阿彌陀佛，即使係念10句，你如果唔往生，阿彌陀佛佢唔成佛。咁阿彌陀佛已經成佛10劫啦，所以呢個願圓滿實現啦。因此我哋能夠話深信切願執持名號，一心念阿彌陀佛求生極樂世界，就一定可以往生。咁當然有2種人有障礙，為除5逆同埋誹謗正法。如果做5逆嘅罪人，呢個罪好重，呢個罪障好深重，所以可能就未必能夠往生。咁呢個係阿彌陀佛咧，提醒我哋唔好做5逆罪。但係萬一以前糊塗唔懂事做咗點算呢？殺父害母殺聖人出佛身血破和合僧呢個5逆罪做咗點算？做1條就墮無間地獄㗎。咁阿彌陀佛非常之慈悲。即使你做咗之後，依家能夠懺悔，能夠回頭，亦都係咁樣至心信願念阿彌陀佛，乃至10句，亦都可以往生極樂世界。好似觀無量壽經裏邊所講嘅阿闍世王，佢就係殺父親，想害母親，破和合僧團，做呢啲5逆嘅罪，但係佢能夠回心轉意，佢能夠相信佛，佢都可以往生極樂世界。咁但係誹謗正法嘅人就往生唔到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唔信正法嘛。
佢誹謗就係因為佢唔信啊嘛。信佢點會話誹謗咧？因此啊，誹謗正法嘅人比嗰個5億嘅罪仲要重。咁明白呢個道理啦，我哋咧就要以至誠嘅心嚟念佛。咁點樣念咧？下邊就為大家講一首偈。呢首偈係夏蓮居老居士佢所作嘅。就係我哋所讀嘅《無量壽經》匯集本，係佢匯集嘅。佢係民國時期嘅人。呢個人係真正嘅大菩薩再嚟，為我哋末法眾生匯集《無量壽經》。使到我哋有一個非常之完美嘅讀誦本。咁我哋嘅老恩師淨空上人一生就弘揚呢個匯集本。得道嘅眾生無量無邊。咁夏蓮居老居士唔單止通經教，而且係實修嘅人。念佛理一心不亂。所以最後往生嘅時候，佢係預知時至自在往生。咁佢呢首偈教我哋點樣念佛。我先讀俾大家聽。彌陀教我念彌陀，口念彌陀，聽彌陀，彌陀彌陀直念去，原來彌陀念彌陀。你睇下呢首偈好簡單，每一句都有2個彌陀。但係將整個淨宗個修行嘅綱領都為我哋和盤托出，講得好清楚。第一句彌陀教我念彌陀，就阿彌陀佛教我哋念阿彌陀佛。因為頭先講嘅阿彌陀佛建立48大願，建立極樂世界，教導我哋好好咁信願持名，求生淨土。唔單止阿彌陀佛教我哋，十方諸佛都教我哋咁樣去做，釋迦牟尼佛亦教我哋咁樣做。咁我哋就要相信，依教奉行，老實念佛，咁先係佛嘅好弟子所以阿彌陀佛教我哋點樣念阿彌陀佛。下邊係講方法，口念阿彌陀佛，仲要耳仔聽阿彌陀佛，呢個叫持名念佛。念佛嘅方法有好多種，有觀想念佛、觀像念佛、實相念佛，仲有持名念佛。持名念佛係咁多種念佛方法裏邊最簡單嘅一種。點樣念呢？口念出嚟，耳仔聽入去就得啦。你睇下幾簡單。最緊要就係聽到清清楚楚。你咁樣就得啦。如果聽唔清楚，說明你喺度打妄想。阿彌陀佛好似冇咗喎，嘴仲喺度念，嗰個聲音聽唔到啦，說明你喺度諗其他嘢。呢個時候即刻提起正念，將你嘅注意力呢個專注喺阿彌陀佛嘅佛號上面，字字清楚分明。就咁樣念，老實咁念，唔使諗其他嘢，唔好諗話，哎呀，阿彌陀佛幾時會嚟啊？我會唔會話喺定中見到阿彌陀佛咧？或者係發夢見阿彌陀佛咧？阿彌陀佛話俾我幾時往生啊？呢啲全部都妄想，全部放下，就係老實咁去念，口念，耳仔聽入個心裏邊，由個心又念出嚟，所以彌陀彌陀直念去。呢個直就係一直咁念落去，
喺禪宗裏邊啊，有一個公案啊，有一個人咧行到山腳下啊，一個修行人行到山腳下，見到一個老太婆，就問路啊，問某嘅嗰個寺院啊點樣行啊？嗰個老太太又係開悟嘅一個人啊，拋出一句譏諷嘅説話，話沒直去，意思就話你一直去，佢唔講俾你聽喺邊度，就叫你一直去。意思係咩？叫你放下所有嘅妄念，一直去到邊度咧？行到行不到處，到咗一切嘅妄想、分別、執着都放下啦，大徹大悟。呢個禪宗嘅一個公案。咁呢個直字就係關鍵嘅字眼。我哋念佛咧，亦都係直念去。你問點樣念啊？一直念，唔好唞，唔好斷，唔好忘失。從朝到黑咁念，從黑到朝咁樣念，食飯又念，瞓覺又念，行路又念，做嘢又念，高興又念，憂愁又念，舒服嘅時候又念，痛苦嘅時候又要念，健康嘅時候念，生病嘅時候又要念，生嘅時候念，死嘅時候都要念。一路念落去，就叫做直念去，唔好打妄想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一路念到幾時到終呢？到終點呢？原來彌陀念彌陀，呢個就終點啦。一直念，一直念，一直念，將你嘅喜樂、憂愁，你嘅痛苦，你嘅快樂，你嘅健康，你嘅病痛，你嘅生，你嘅死，全部都放下。嗰啲通通係妄念，一切都拋開，一直念到最後，花開見佛。邊個喺度念啊？原來自己就係阿彌陀佛，見本性佛呢個唔係別人念佛啦，正是阿彌陀佛念阿彌陀佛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念佛嘅心就係阿彌陀佛。禪宗講究嘅明心見性，見過係咩心咩性就係你呢個念佛嘅心。你呢個念佛嘅心本來就係佛。你只要一直念落去，就係《觀無量壽經》所講嘅，是心作佛，是心是佛。當下你嘅心已經係佛啦。咁呢個身心世界，通通都轉變成佛嘅境界。原來彌陀念彌陀。好啦，開始就講短短地啦。唔好多講廢話啦！依家就要直念去，將你哋嘅過去嘅嗰啲所有嘅事情拋開，未來所有嘅計劃放開，現在咩都唔好諗，只念阿彌陀佛。咁我哋一齊合掌。過去事已過去了，未來不必預思量，現在萬般皆放下，一心念佛往西方。